透過一啲練習，讓自己嘅大腦逐漸一步一步咁由自慰嘅高嘅性刺激被動接收，轉化為真實做愛嘅環境，等佢適應，然之後能夠重新勃起。正如頭先所講，你食開麻辣嘅，日日食麻辣火鍋，依家咧你要逐步減你嘅辣度，減你嘅鹹度，減你嘅甜度，10減到9，9減到8，8減到7嘅時候咧，你慢慢咧就會適應去到1嘅時候嘅青菜小粥同埋壽司，而青菜小粥同埋壽司就係做愛嘅環境，所以你要逐步去減咧，先至可以令你嘅勃起障礙得以改善嘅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去到呢度，希望資訊對大家有用，有需要嘅可以揾我哋做個評估，完全免費，15分鐘嘅，詳情可以瀏覽我哋網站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